雜錦海鮮炒蘆筍。咁呢度有啲雜錦海鮮啦，350克，蘆筍250克，一啲薑同埋蒜頭。預備一啲蒜蓉啦、薑片啦，同埋薑蓉。呢啲急凍海鮮咧，你可以俾水浸佢幾分鐘，或者擺喺室溫度解一解凍都得。咁我浸咗佢2-3分鐘咧，已經解咗凍㗎啦。咁洗翻乾淨。如果啲蝦咧係有蝦腸咧，就挑咗佢啦。咁蘆筍就去除頭部腦嘅纖維啦。咁好似我呢啲咁亂嘅話咧，就略為去除頭部嘅纖維就得㗎啦。先將呢個雜錦海鮮搓一出水。咁如果呢個蘆筍係好粗嗰隻咧，你都可以搓出水。咁呢隻咧好幼同埋好易熟咧，咁我就唔出水啦。咁我哋俾少少葱啦，同埋薑片落去。咁出水大約係20秒至30秒就得㗎啦。咁俾少少薑蓉啦、蒜蓉啦，爆一爆呢個。我哋俾些少嘅紹酒，咁再焗佢1分鐘。俾埋我哋嘅雜錦海鮮落去。先調味嗰度影唔到，咁我就俾咗些少蠔油落去嘅，俾些少胡椒粉，咁俾翻適量嘅鹽啦。咁可以上碟。